強哥啊，你之前嘅健康情況係點樣㗎？我係做過體驗嘅，膽固醇6.3，LDL 好高。醫生我話我小心中風，嗰排咧成日就手好麻，我夜晚咧個心口啊好悶，我個人好攰。其實有食開藥嘅，但係個指數一直壓唔住咯。咁嘅話，你點解會揀我哋呢個紅咩解藥去調理啊？因為其實市面都好多款藥喎。我本身係有啲擔心嘅，驚食咗會撞藥啊，會相衝咯。但係你哋同我解釋得好清楚，話可以配合一齊食嘅，成分係天然嘅，唔會影響個藥效，咁我就放心啲咯。我都知佢係除咗魚油咧之外咧，仲有啲對血管好嘅成分嘅，好似啲咩K2啊。D3咁啊，我未必識啦，未必完全識啦，但係你哋講得我都信嘅，講會通血管咁我就即管試下咯。咁你食咗幾耐先見到效果啊？其實食咗第一個月到感覺冇咁攰咗嘅，手麻減咗，咁第3個月再去驗咧，我膽固醇就已經穩定咗，同埋跌咗少少嘅，從8.3跌到6.7，我都有少少驚喜嘅時候，咁醫生仲問我食咗啲咩保健品啊？咁樣強哥啊，你係點樣去食呢個魚油王啊？食2粒，食開唔會熱氣，就冇咩副作用嘅。過後我就問醫生嘅意見啦。其實咧，佢哋講都係好推薦嘅，服用食呢個產品。成分咧都係安全嘅，同埋個天然嘅。咁嘅話，你而家食開呢個魚油王啊嘛，咁你唔會介紹俾其他人啊？會啊，我老婆同我一齊食緊嘅。我覺得呢種天然嘅方法咧，比加藥好好多咯。起碼個血管係真係乾淨咗，係通得到嘅，個指數唔係咁壓住指數啫，唔係治標唔治本嘅咯，真係正式通到個血管嘅。